哇！真係做大維修顧寫翻佢哋唔得搞埋啲火燒連環船嗰嘢，依家動搞嘅兩座都 OK。哇！大佬而家全部一齊搞火燒連環船，係啊！咁明白嘅啊！好多間係我都唔識玩，好多仲唔識玩，即係一啲玩。點解響咗？落平台就唔好揸落平台啦。喂，今晚食到上面啦，不如。你要等邊個？反正我而家海濱公園。真的要？那我这边跑吗？还是脚来咬的。走路啲唔見啊！走路啲我就笑住啦，開頭都冇咁犀利，我哋就係呢個。如果有四條啊，水喉呢個政府啲水先夠力嘛。呢隻成幾噸水唔同啊，水有時攞污染咁大。唉，幾車嚟嘛？咁啊搞埋好車嚟嘛？幾廿年啦。哇！咁就真係幾犀利。單車徑啊！喺個橋嗰度。公園仔度，搞個公園度。銀川河啊！有呢座嘢嘅維修啦。有啲燒到嗰個窗門嗰個框，日日出緊太陽。嗰啲單位燒着咧，佢燒來燒去，嗰啲梳化啲膠都焊到。